就喺 Marco Polo Hong Kong，咁就好似我上次聖誕條片講啦，本身我就應該係平安夜嚟 staycation 過嘅，我屋企人確診嘅關係呢，上一次呢平安夜呢冇辦法同小欣欣嚟 staycation 呢，咁今日呢就改咗嚟跨年嘅。咁今晚嘅節目呢，就會包括睇五月天嘅線上跨年演唱會啦，同埋睇各式各樣嘅 DVD 咯。咁Marco Polo 酒店呢，其實我係第2次嚟嘅啦，我個人係中意上一次間房多啲嘅。雖然話咧佢今次呢間叫豪華房，我上次嗰間係普通房嚟嘅，但我估上一次佢 upgrade 咗我，所以咧間房個配置我覺得係上一次嗰個會比較好啲嘅。哇！同上次去個房型唔一樣，擺低啲嘢先我哋。但係感覺好似係咪細過我上次間房呢？我上次間房真係大喎，佢可能 upgrade 咗啩上一次。咁首先呢，玄關位呢就有個可以坐到着鞋嘅東西咁啦，跟住呢邊有個連身鏡啦，跟住呢邊呢個係衣櫃，都係有俾浴袍嘅，同上次一樣。跟住係廁所，之前嗰間係冇企缸，呢間就企缸同浴缸係分開嘅。呢度有個可以梳妝嘅位置啦，但我唔知佢個燈掣喺邊咯。我本身諗住一張大床就算嘅，咁我同小欣欣趴喺個床度睇片都方便啊嘛。咁但係咧，我可以接受同佢一張床，但係我應該接受唔到同佢一張被，因為佢哋都幾反瞓㗎。如果我唔想夜晚凍醒嘅話咧，最好就有2張被。咁咧，我上次嚟住咧，佢都係咁樣2張床拍埋一齊嘅關係，所以我就乾脆揀2張床啦。係啦，跟住有張細嘅雙人梳化啦，跟住台啦，今次得1張凳喎，跟住呢邊就茶水間啦。計一計好似都仲係我上次嗰間房係應該，我估係大啲嘅，同埋佢獨立有個茶水間開，即係唔係咁樣喺房入邊咁樣樣嘅。咁我估上一次係有 upgrade 咗嘅，上次住唔知8樓定咩嘢就雖則話，但係上次間房應該係我自己會覺得好過今次間房咯，個 size 同埋啲擺位計。呢度咧望落去就泳池啦。我上次應該係喺嗰邊房嘅，咁所以咧上一次個望嘅嘢咧就係咁嘅樣啦。咁今次咧就係咁樣望到個泳池，同埋因為今次高，今次喺16樓。咦，隻鴨鴨俾人攞咗上嚟啊！佢本身嗰度咧，見唔見嗰度咧？嗰度有隻黃色鴨鴨，本身係喺水度㗎，而家俾人攞咗上嚟。好啦，我哋離開個窗口。好啦，間房就係咁樣啦，一眼望晒。而家我等緊佢送行李上嚟，我先開始佈置。因為咧，佢係我一入門口，佢會有人上嚟 serve 你，就攞走你啲行李先嘅，咁就幫你 keep 啦。咁跟住其實佢就會幫你送埋上房嘅，佢呢度係。咁呢個真係5星級酒店嘅服務啦。咁上一次咧就因為頭先我 check in 嘅時候，其實見多人嚟嘅。咁咧上一次咧我轉個頭上嚟，佢已經喺門口等緊我啦。我今次咧就要喺度等佢行李送上嚟，因為我要趁小欣未出現之前佈置好個場地。好唔友善喎！佢呢個高度我係唔夠高睇喎，如果有人撳鐘。唉，真係日頭唔好趕人。啱啱講完啫，跟住就有人撳鐘送行李上嚟，笑鬼死我黐線！希望佢冇聽到我講嘢啦。好啦，我要開始去佈置場地啦。咁呢，我而家叫做大致咁擺開晒啲嘢啦。咁跟住呢，留咗字條仔俾佢啦。其實呢，我想講，本身係過聖誕㗎嘛，而家我照樣過聖誕。咁我跟住準備出門口，由得佢自己上樓嘅。
咁然之後，因為我又真係有嘢要做，先要出門口嘅，期待一下跟住會發生啲咩事啦我。嗨，自負，可自己今日樣唔樣衰而戴唔戴口罩啦。其實我希望你話咗俾我聽先嘅，因為我而家啲皮膚狀況真係好差，因為呢邊有少少過敏啦，跟住下排又狂爆痘啦，跟住呢度又爆痘啦。所以但係我又覺得戴口罩又好似唔係好有誠意喎，即係都幫你拍得啦，咁就有誠意啲，冷面我都除口罩啦。但我真係可以話俾你聽係，即係今日樣衰唔樣衰去決定戴唔戴口罩啦。但係真係可以話俾你聽，雖然我日日都係咁樣衰，但係今次嘅皮膚狀況更加之差咁，但係誠意嘛。咁雖然我都知你條片會出街嘅，好啦。請按照順序開始拆禮物，基於環保原因，包裝比較樸實啦，重點內容華麗就可以啦。跟住就係兔恐龍寶寶的朋友 ，from 麵包超人嘅朋友第一份。我真喺度諗咧，你係送呢一包薯片俾我啊！跟住我喺度諗，要唔要拆咧？薯片唔使拆啦，即係呢一個牌子嘅薯條唔使拆啦，係嘛？應該。跟住喺度捏落去，好似唔多對路喎。咁我先發覺，唔係啊！原來你嗰個簡陋包裝係咁樣簡陋化。OK， 你個包裝係成件事最 surprise 我嘅地方咯。會唔會有啲衰啊？咁樣講，sorry 啊。Maria， 勁驚你自己買到係咁戳你，辛苦死我。但我想講你唔使驚咯，因為我屋企冇機可以播到佢咯，所以我係一定唔會買。所以其實你而家送俾我都唔知可以點樣播。耶、yeah！雖然我冇機播啦，但我都會好好收藏佢。耶、yeah！其實我頭先捏起上嚟，佢呢個咁樣捏起上嚟嗰陣時，我都喺度諗，佢唔係買 Snowman 嘅相關影片俾我爸，即係相關影碟俾我爸，但係我冇機播喎咁。好啦，拆到嚟真係 Number 2，又嚟。本身 Maria 一齊買，諗住買佢隻中古，但原來佢係 Blu-ray 搞唔掂，而係發現博客來有台壓版，將就下啦。OK， Asia Tour 都係嗰句啦。Blu-ray 搞唔掂咧，但係我呢隻都搞唔掂嘅，因為我真係冇機播。好啦，都係收藏用啦，或者之後有朝一日我可以買部機，即係有嗰嚿嘢播到啦。就因為 Snowman， 所以我特登要去買，係咪？次は3番です。你真係不得了啊！你真係不得了啊！咁我前面講嗰啲嘢，你係咪全部都要 cut 晒？定因為你每一次播，你都要彈一個出嚟嗰啲說明框，你之後會收到咁樣。OK， 耶！之後可以睇 DVD 啦。Merry Christmas！ 但係我想話你 Christmas 已經送咗袋嘢俾我噶咯，但係你嗰袋我仲未拆啊。好啦，你係連價錢都未搣㗎。你真係不得了啊！你點算啊？即係你想朝住我更加之愛你嘅方向進發係咪啊 ？Oh my god！ 好犀驚你啊！好啦，我知點解你冇拆啦，因為你驚佢用唔到，所以一定要。因為其實你張單都喺度嘛，所以其實你個價錢搣唔搣都冇緊要，因為張單都有。OK。
你嘅驚喜大成功，Lucy。一團用豬腳蒸麵，連到龍蝦蒸麵。係。請問邊個就葱？都就葱啊。兩個都走嘅係咪？好啊。跟住後面仲有個餃子。係好啊。你哋頭先同嗰陣時嚟講，係啊，就係冷面嗰個啊，係。佢係好高好唔友善咯。當你覺得佢唔友善嘅時候咧，點解佢會喐㗎？佢可以照相噶嘛，上面有人撳，咁你咪哦，咁你就可以呢邊啦。冇，我之前一路都睇過。買咗件冷衫，我本身都想買噶啦，跟住因為佢599，我覺得唔抵，咁我諗住等到佢349先買啦，點知佢而家直接係299喎，非常好。佢呢件好搞笑㗎，俾張圖大家睇，佢中碼同大碼爭成個 size 咯，佢大碼係俾我做 one piece 㗎喎。呢件係 M size 佢 large size 係長過而家條裙，你想象下長咗幾多？好似係 one piece。話説咧，今日嚟酒店之前去咗旅遊局，因為我有一個日本朋友咧，我就年年都有同佢交換聖誕禮物咁嘅，因為去咗拎咗嗰個郵件啦，好多零食啊，仲有信添喎，開心的。好似叉住咗對眼。真的。大家，佢又啱啱俾個燈罩住咗。好啦，佢真係寫到8度9，我都估到啊。